Hello，我係汪奴啊，好耐冇同大家講馬啦。今日喺沙田馬場殺科就跑11場賽事啦，我就揀咗幾場賽事講啦。至於冠軍練馬師方面就已經大局已定㗎啦，就已經方嘉柏就絕對好大機會第五度攞到練馬師冠軍啦。最關鍵就係季中係簽咗莫雷拉幫手啦。今日嘅賽事仲 A 欄啊，即係睇翻季尾嗰啲賽事模式咧，無論係 A 欄啊、B 欄甚至 C 欄，都係啲跟前至守好位嚟着數嘅。睇下今日嘅殺科日 A 欄可唔可以有翻啲中後上馬可以交到好成績啦。咁我就講下啲精選賽事啦，就第7場賽事，第7場就係呢一個4班16米啦。暫時睇票數就係沈集成嘅包裝戰士大熱門啦。上次一去到沈集成度啦，隻馬就幾乎贏得嘅啦，只係輸俾逍遙騎士。今次又係唔好彩，抽個13檔，睇下潘頓點樣去克服佢啦。咁今場賽事我係中意嘅就係天蓬貓啦。天蓬貓就季初我一路留意到而家㗎啦。近啲嘅3場賽事睇隻馬都好恨想贏啦。2個禮拜前跑呢個1800米，好可惜就抽咗14檔，沿途焗住望空跟住第2位，個步速又快喎。佢到最後100米先輸咗啫。捷威嗰啲係賺晒人形勢嘅。天蓬貓佢呢個第4，我覺得都收貨啦。今日就跑翻呢個1600米，始終1600米係對天蓬貓最好嘅。巴道繼續跑啦，同埋今次有個4檔，預計佢應該可以揾到遮擋，容易做好流放嘅。毛偉傑雖然話今季成績都幾好啦，不過破咗上季40場頭馬紀錄，而家有47場，但係我相信馬房都會繼續攻勢嘅，梗係想喺殺科日都有啲質素嘅馬上陣，都希望想繼續有爭取頭馬嘅。天蓬貓今日爬翻4檔，如果佢起步可以順利守到啲5、6位易搭啦。巴道嘅拿赤騎呢隻馬都夾嘅，希望佢可以喺殺科日就可以贏翻一場啦。跟住就係到第11場嘅賽事啊，第10場賽事，第10場就係呢個3班16米啦，形勢都相當之緊湊勻循嘅，有呢個路程實績嘅支持馬都多啦，好似呢個安都、榮進大道、大回報等等啦，形勢睇落去都幾勻循嘅，票數都咁均等之下啦。咁我就都係信翻葉楚航嗰隻榮進大道啦。榮進大道亦都係田草一里係最守本嘅，只係上一場近3場賽事有2場可以抹咗佢啦。而田草2000米個林地又唔啱佢，路程又長，步速又慢。跟住上場走去跑馬地跑1里，隻馬明顯係唔識跑呢啲窄長急彎嘅。即係葉楚航，即係呢啲馬，即係可能輸1、2場之後，隨時回馬槍㗎啦。今日翻嚟呢個贏最正宗嘅沙田16米，潘頓繼續跑啦。睇馬房都係好想用盡呢隻馬㗎啦。排9檔其實都唔係太差啦，反正呢隻馬都係中意喺外邊冚嘅 ，A 欄都唔會攞入邊㗎。同埋而家個賠率都有賠率喎，都有成8倍幾喎。只要佢可以跑得翻前一場贏活力拍檔水準啦，希望佢今日嘅 A 欄平均啲，上場咪當佢回一回氣啦，跑翻出水準，絕對有機會可以爭取季內第3場勝仗啦。最強對手梗係黎超星嘅大回報啦，大回報近啲4場演出穩定啊，3 win 1 Q， 上場就初跑3班，挑戰啲強嘅對手。騎師巴道因應當日嘅場形勢，將隻大回報逼前咗啦，但係逼前咗跟前咗個後勁就冇咁好啦，翻嚟只係僅輸俾喺內欄慳晒位嘅安都啦。今次嘅條件又唔同咗啦，安都仲要加咗磅，仲要孭多大回報10幾磅添。大回報今次我相信巴道會吸取教訓㗎啦，即係唔早段唔會逼跟咁前啦，守翻住啲中間嘅7、8位度啦。同埋黎超星今馬房季尾都繼續有攻勢啊！呢一隻大回報跑出水準嘅隻馬繼續好，將會係呢個榮進大道嘅最強對手咯。跟住到第11場賽事啦，就3班1400米咯。呢一場暫時嘅大熱門就係嗰隻嘅綠野飛馳，但綠野飛馳呢隻馬我哋都已經睇晒嘅根底㗎啦。季內贏位金主嗰場都係純粹形勢幫到手嘅啫。
跟住無論就算跑翻1400，佢跑啱晒都係第二嘅。就算夾晚大熱門，暫時大熱門都係唔係搏 win 嘅對象咯。今場賽事睇落去都有啲馬走嘅，都係幾隻前點馬，都係幾隻前領馬走啦。個步速我睇佢都未必會慢嘅。咁如果正常步速或者可能快嘅步速之下，都想再試多隻人人有餘啦。人人有餘前一場喺3班1400、4班1400，當日贏馬又係 A 欄啊，莫雷拉出外邊衝，贏馬姿態輕鬆啦。雖然嗰場贏嘅對手都係啲4班對手啫，但姿態輕鬆，但姿態都可以都相當之有說服力㗎嘛。上次上翻3班啦，啲對手強，再加上當日嘅場地又係不利後追嘅，直路有少少意外，唔係穩位，唔係好暢順，佢都可以追翻第5啦。今日殺科日跑尾場排8檔，又係我估佢都係用翻嗰啲最殺食嘅早段留住轉彎入直路掟出去跑法啦。同埋而家賠率都有成9倍喎，呢場睇落去都有啲快馬喺度嘅，啱晒人人有餘嗰啲發揮啦。雖然話方嘉柏已經差唔多篤定練馬師冠軍啦，睇練馬師今日都仲係大舉出擊嘅，睇下可唔可以，希望呢隻睇下人人有餘，亦都可以幫莫雷拉可以臨別香港之前贏翻場馬啦。其他馬方面，即係綠野飛馳，我覺得呢隻馬已經跑盡晒㗎啦。即係你話你拖 QT 就梗係要拖嘅，但係搏 win 就唔係直搏咯。咁至於其他馬方面就即係津智神啦，津智神前一場贏嗰個超輕鬆嘅姿態都相當之輕鬆嘅。上一次冇辦法啦，執咗個1檔，本身呢啲大步馬排咗內檔，穩位又唔係好暢順啦。雖然騎師奧爾文近期有啲熱門嘅發揮都受人詬病啦，但係話晒津智神亦都喺奧爾文跨下贏馬嘅。今日津智神排個6檔啦。即係排6檔，我估奧爾文都唔會攆入邊啦，轉彎入直路都會慢慢都會掟出去㗎啦。馬咧雖然話去到呢個分咧，好似未有突破，不過今場睇落去都有步速，絕對啱呢隻津智神發揮嘅。佢亦都係一隻機會馬之一啦。好啦，煞科嘅賽事心水又講到呢度啦。好，我晏啲都準備去入沙田馬場睇今日嘅煞科賽事啦。好，嚟緊有機會再同大家講馬啦，真係拜拜。